咁我嫲嫲爺爺咧都曾經咧患過癌症啦，咁爺爺咧更加因為癌症咧，其實已經離開咗我哋噶啦。咁嫲嫲有癌症之後咧，咁其實我哋都會擔心咧，知道癌症咧係會有呢個家族嘅基因遺傳啊，咁樣，咁所以都開始會驚，遲啲我哋可能爸爸媽媽或者甚至可能將來出世嘅小朋友都會有機會有癌症嘅風險咯。咁因為有一次咧，我同我先生咧就上網咧去揾臍帶血嘅公司啦，咁我哋咧就發現 Health Baby 咧係有儲存一個臍帶血嘅，咁同埋因為我哋做過一啲 research 啦，知道咧臍帶血咧係可以幫助家族咧或者甚至小朋友本身咧去解決一啲疾病啊癌症嘅問題，咁所以我哋都決定去幫小朋友去儲存呢個臍帶血，咁同埋我哋發現 Health Baby 咧佢係有好多國際級嘅認證啊，咁同埋一啲好完善嘅系統咧去儲存臍帶血嘅，咁所以咧我哋都非常之放心咧，去將我哋小朋友嘅臍帶血去俾 Health Baby 去儲存嘅。因為儲存臍帶血咧係小朋友出世嗰一刻咧先可以儲到嘅，咁如果嗰刻唔儲嘅話咧，之後就冇得再後悔噶啦。所以如果咧要同計劃懷孕或者懷孕緊嘅媽媽講一句說話咧，我一定會同佢哋講，一定要幫小朋友儲存臍帶血。咁我會想同我將來嘅小朋友講聲，如果你遲啲遇到任何可能有疾病嘅問題啊，你都唔需要驚嘅，因為咧爹哋媽咪咧已經幫你做咗一個好珍貴嘅後備方案啦，就係將你嘅臍帶血儲存咗喺 Health Baby 嗰度，所以你係唔需要驚㗎。